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孖住落潛意識，我係 Peggy。我係 Kenny，大家好。第一集呢，咁我哋首先就不如講下點解我哋會搞呢個節目啦。咁啊，訪問下你先。其實話要錄俾大家聽咧，其實講咗好耐㗎啦。咁好多同學就想我教嗰啲嘢咧，就錄低佢。咁而家咧就終於錄低佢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呢個都係我哋其中一個開節目嘅原因，因為咧其實我哋上堂好多時咧，啲學生都話啦，甚至如果你上過 Kenny 嘅堂，你都會成日聽到佢講一句，佢接受完訪問啦，或者上堂咧講一啲好正嘅嘢咧，佢但係轉個頭咧最正嘅位咧就係佢連佢自己講咩都唔記得咗。咁所以咧其實都有好多時咧，啲學生都會叫我哋啦，不如錄低佢啦。上堂嘅時候嘅嘢，咁啊唔會唔記得咯。咁所以我哋都係一個少少嘅 inspiration，令我哋去開始呢個節目嘅。點解會唔記得咧？就因為好多年前咧，我就學識咗放手俾我個潛意識，所以由我潛意識去講嘢。咁有時咧，我聽完佢講嗰啲嘢之後咧，我都覺得哇好精彩喎。跟住轉個頭，我就會唔記得咗。不過潛意識都會提翻我嘅。咁之後咧就會將佢嘅智慧咧就加翻落去我教書嘅地方嗰度，咁係令到其他同學咧就會有啲新嘅 insight 啦。咁同埋我哋都發現啦，喺堂上面成日，其實我哋想講嘅嘢咧，其實係好多好多嘅。你要我哋兩條友咧講一個夢咧，其實可以講好耐好耐嘅。咁但係始終咧時間有限，咁所以幾日幾夜都得啊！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決定不如錄個節目啦。咁不時分享唔同嘅 topic。咁或者我哋有啲嘢諗都想講嘅，不如都透過節目去 share 俾大家，咁就最方便啦。咁大家又可以不斷聽翻，我哋又可以記得我哋自己講過啲咩喎。係啦，Peggy，你知唔知我點樣諗到呢個孖住落潛意識啊？唔知喎。其實咧，你同我講話要錄呢個節目嗰陣時咧，我就開初就喺度喺天馬行空啦，完全唔知咩事啦，唔知係咪真係啦咁樣樣。到落實啦，落實嘅時候咧，我個潛意識好犀利㗎，好多時咧係幫我去諗名㗎。我就突然之間行下，讀一聲就出咗呢個名。好在而家咧可以有 iPhone 即刻錄音，咁就錄咗之後即刻話俾你聽，俾你知。咁我仲諗住啊，會唔會你唔中意咧？點知你又話好中意喎，咁咯。冇啊，冇，完全冇冇意義，因為我都未去到嗰步，因為我係諗緊啊，我哋要講咩咧？我諗緊其他嘢，買咪啊，嗰樣，所以我都未諗到。所以呢樣嘢你做咗咧，咁就 OK 啦。係啊，我哋兩個咧都好中意研究潛意識嘅，所以而家有兩個孖住落咧，其實都幾好，因為本來我諗住孖住上嘅，但係潛意識喺下面係落㗎嘛。落㗎嘛，咁所以就孖住落咯，但係唔係粗口嚟嘅喎，係孖住一齊落去潛意識，可能仲唔止我哋一齊落嘅喎，你聽住嗰啲都可以一齊落潛意識嘅喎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啦，你有冇一啲好特別嘅夢啊？好多嘅，咁如果你而家問我咧，我就會諗起嗰陣時，我呢個成日都講噶。其實咧，我嗰時啱啱學完解夢啦，咁當然我都好中意啦，咁都不斷研究不斷研究啦。咁但係始終都會身痕啦，好想，因為我係一個好成日都好想了解自己嘅人，咁所以咧嗰陣時學完解夢咧，有另外一個 friend 咧就鬧我啊，不如去學埋星座啦。咁你咁咪唔使出去揾人解咯，咁咪平時睇星座冇語星座，咁咪知更加深入啲咯。咁我好啊，咁不如一齊去學，咁咪去學啦。咁咧就學咗幾堂之後咧，有一晚就發夢啦。咁就發夢自己咧有人咧叫我浸個人落水喎。咁我浸咗，即係喺個大海浸落個大海度。咁好啦，當我咧個頭一浸落個水嘅時候咧，咁就突然間有把聲就出現啦，就係同我講咗句 The school is in the sea。哇！呢個夢直情係非常之貼切喎，因為海係代表潛意識啦，咁你直情浸咗落去，然之後佢直情係 sell 你繼續解夢啦。咁跟係啊，住你點啊？咁嗰時我梗係即刻同你講啦。咁我當然瞓醒，亦都第一時間就知道潛意識咧就叫我你唔使再學星座噶啦，因為頭先 Kenny 都有講啦，海啦，咁其實係代表除咗代表情緒之外，亦都代表潛意識啦。咁我就係要依家就係要成個人 dive in 落去個海度，沉浸式啊，咁樣去而家落去，係沉浸式落去個潛意識度。咁其實即係而我句説話係咩啊？就係 The school is in the sea 嘛。我嘅學校就係喺個潛意識度，咁根本咧我就唔需要學其他嘢。咁所以咧嗰陣時真係發完呢個夢之後咧，我諗上咗一兩堂咁之後個 course 未完，我就冇再學星座啦。係啊，點解潛意識好似好霸道咁樣樣，要你學，要你唔好學其他嘢咧咁樣？因為點解咧？
夢咧其實就係、基本上就係從佢而嚟㗎嘛，從潛意識而嚟。咁所以如果你想認識自己，其實我自己咁多年我都會覺得冇乜嘢咧最直接得過夢㗎啦。因為係係由佢 send 一封情信俾你，只不過你唔識解啫嘛，咁樣。而家你識解咗，而且咧，阿 Peggy 啲夢好得意嘅，好多説話簡單單就話咗俾你聽，但係咧係人生大意義嚟㗎。咁所以係每一個人嘅夢咧都有唔同嘅特質啦。咁佢啲夢係簡直係貼大字報咁樣樣話俾佢聽啊，你咁做啦咁樣。咁其實係好好嘅一個好靚嘅一個潛意識咯。係啊，通常我啲夢咧都係會有句 tagline 啦，即係得呢一句金句係得一句金句嘅。佢通常嗰句就係、我要知嘅嘢，佢唔會講多餘嘅説話嘅。咁通常都係，就算個夢幾複雜都好，通常淨係解嗰個説話就會知道個夢嘅大意係點樣㗎啦。咁當然每個人嘅夢唔同啦，所以要解夢嘅時候都要學習佢嘅有啲 grammar 啊，有啲基本嘅理論啊。咁每一個人嗰個夢啲特性咧都好唔同嘅。不過有時如果你發現你有啲決定要做嘅時候，咁你留意下前嗰幾晚發啲咩夢，好可能都會話到一啲指示俾你聽。你呢個決定，你嘅潛意識同唔同意嘅？有時佢可能會話俾你聽 no，有時佢可能話俾你聽 go ahead。咁有時佢話俾你聽，其實最重要都唔係呢啲嘢。好似頭先 Peggy 咁樣諗住去學星相，但係原來潛意識話翻俾你聽，哦，原來最重要嘅都係喺個海洋裡面，即係個潛意識裡面去學習。係啊，我都試過咧。返一份新工之前咧，前一晚 exactly 前一晚咧就發咗個夢係話我喺間幼稚園玩啲紙皮玩具。咁瞓醒咧，我都知道咧就係講緊第二朝瞓醒咧，我返新工咯。咁我都好清楚知道咧，我抱住一個玩嘅心態啦，一個真係幼稚園去玩玩具。嗱，當然都係一個好兒戲嘅一樣嘢，即係其實都係叫我唔使咁認真，抱住一個唔使太認真，唔係講緊工作唔認真喎，但係唔使抱住一個咁嚴重同咁 why so serious 嘅心態去返工，咁就 OK 啦。係啊，因為Peggy 以前做嘢嗰陣時咧，就係人哋俾一份糧佢，佢會做兩份糧嘅嘢啦。咁然之後都仲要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啦。但我淨係收一份糧嘅啫喎。係啊，係啊，100分佢就要做150分啦。咁其實就好大壓力嘅。咁而且咧亦都冇人需要咁樣樣嘅。如果你都係咁嘅話咧，你就知道其實如果帶住一個遊戲嘅心態去返工，帶住一個遊戲嘅心態去做人咧，其實真係舒服好多。我見我啲學生好多都係孭住千斤重，然之後咧就身體啊、情緒啊嗰啲嘢都立亂啊咁樣咁啊嚟見我，咁我覺得好唔抵咯。即係只係返工啫嘛，同埋人與人之間嘅相處，有啲直情係其實係一啲無厘啦楞嘅人嚟嘅啫嘛，你使乜 care 咁多咧？咁樣咁，所以我哋希望喺呢個節目裏面咧，就講多啲關於潛意識啦，關於你做人態度啦，點樣令到你自己開心啲啦，咁睇下會唔會有一個新嘅 insight 俾自己啦。OK，咁樣咧今日我哋第一集啦，咁就輕輕介紹一下我哋節目先。咁嚟緊咧，我哋會有好多更加精彩嘅內容，咁大家記住收聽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咁首先記住 subscribe 我哋啦，like 我哋呢個節目啦，同埋如果你有啲咩題目想講，亦都歡迎你留言下邊話俾我哋知嘅。係啊，我哋可以一齊傾下，一齊探討下你嘅潛意識啦。你知唔知你嘅潛意識係好犀利嘅，所以係值得去欣賞同埋係值得去了解嘅。好，咁我哋下一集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